好，歡迎嚟到醫生會客室。今日咧，我哋講下喺春天嘅時候咧，我哋啲皮膚啊，或者係啲頭皮啊，發生啲咩問題？因為好多時候咧，大家可能會留意下咧，可能會有頭皮屑啊咁樣啦。咁頭皮屑都係一個好常見嘅皮膚問題啦。咁當然頭皮屑亦都係另一個可能我哋今日會講嘅銀屑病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啊咧，有我嘅老友記啦，皮膚科及性病科專科醫生啊，黎業橋醫生啦。你好啊，黎醫生。係，侯醫生你好，大家好。係啦，咁啊，雪花紛飛啊，同牛皮癬啊有啲咩關聯咧？好多時咧，啲病人嚟睇我哋都會同佢講話，哇，成頭甩皮落雪，咁就有頭痕，有一餅餅咁樣。咁其實好多時個病人都唔知自己咩事嘅，其實佢就係話我頭痕咯、發炎咯，定係用錯隻洗頭水啊咁。咁通常我哋一睇咧，見到咧都知，唔係喎，唔係話用錯洗頭水咁簡單喎。真係本身可能真係個皮膚發咗炎，而其中一隻病會令到頭皮啊落雪咁樣，甚至乎皮膚都有一笪笪紅疹落雪咁咧，就係銀屑病啦，即係俗稱嘅牛皮癬啦咁。係啦，咁嗱，春天啊，一定係即係大家轉季咧，咁啊，即係有唔同嘅煩惱啦。咁啊，即係早前可能有啲即係高收入人士又要交稅啊，咁亦都有好多嘅財經界嘅又要好多嘅計數啊咁樣嘅。咁我哋觀眾當中亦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嘅即係煩惱啦。咁啊，拗到頭暈，拗到啲雪花紛飛啦。咁啊，點解會有雪花紛飛呢樣嘢咧？如果係真係講到去即係平時我哋嘅頭皮發炎嘅話，點會搞到雪花紛飛咧？好多時我哋個頭皮咧係不斷咁更新嘅，其實個皮膚即係佢一路生啲正常嘅皮膚出嚟啦，咁一啲壞死嘅皮膚咧就會蛻皮咁樣嘅。咁好多時如果喺啲皮膚發咗炎，例如喺銀屑病裏邊啦，嗰個 turnover 咧其實係好快嘅，即係不斷有生有不斷咁脫落咁樣，咁變咗就啲頭皮咧就係咁落，係咁落，係咁落啦。咁啊，好多時啲病人咧仲會同我哋講話有頭痕啊、拗損咗啊，咁拗損咗咧仲會加劇佢不斷咁發炎、不斷咁脫落添咁樣嚇。咁就好多時嗰個嚴重程度咧，同我哋話一般真係有少少甩頭皮咧係嚴重好多嘅。嗰啲皮屑咧，因為銀屑病顧名思義啦，佢係銀色嘅皮屑添。佢嗰啲皮屑咧又大塊啲啦，又有銀白色啦咁啊，同一般嘅皮屑唔係碎碎濕濕咁簡單添嘅。嗯，咁啊，阿黎醫生，你可唔可以總結一下銀屑病或者牛皮癬呢個咁嘅疾病，究竟係一個乜嘢病嚟嘅咧？其實咧係一個自己身體免疫系統出咗錯。咁乜嘢叫自己身體免疫系統出咗錯咧？就係身體裏邊自己打自己嚇。咁就個免疫系統原本咧就應該係打外來嘅嘢噶嘛，例如我哋有細菌感染，中咗招啦，惹咗咩病毒細菌，免疫系統就會做嘢啦，就會攻打外來嘅細菌。但係有時唔知點解地，自己身體免疫系統會自己誤以為自己啲皮膚個頭皮或者個背脊、手腳啲皮膚係敵人，就自己係咁打自己啲皮膚，自己不斷打自己咧，嗰啲皮膚會不斷發炎。所謂發炎嘅意思咧，就係佢又會紅啦、痕啦、增厚啦，頭先講落雪咁甩皮啦，周而復始就係呢件事啦。咁所以咧都非常之困擾嘅。咁亦都好多時有時有啲季節性轉變，頭先講又會誘發佢啊，或者好多外來內在因素，亦都有誘發佢咁樣。嗯，嗱，咁除咗話氣候變化，頭先我哋講啊，春天就雪花紛飛啦，咁啊頭皮都雪花紛飛啦，咁有冇咩其他外部嘅因素咧，係可以誘發或者加重呢個牛皮癬或者銀屑病咧？有幾個因素都會係外在因素影響到。嗱，第一係感染 infection。咩叫感染咧？咁都講咗好耐，亦都本書本都有寫㗎。例如有啲後生仔有時有喉嚨發炎、扁桃腺發炎，原來佢哋咧係有隻鏈球菌感染到喉嚨啊、扁桃腺。原來扁桃腺發炎有鏈球菌感染之後咧，有機會令到免疫系統有啲紊亂，而出現咗牛皮癬呢個咁嘅現象出嚟嘅。咁亦都可能幾年前大家都知道，COVID 我哋有病毒感染啦。
咁當時其實我哋都睇過唔少病人咧係唔知點解地，亦都令個免疫系統紊亂咗，而出咗好多皮膚病啊、銀屑病都係其中一樣。咁所以咧，病毒感染、細菌感染係其中一個外在嘅因素啦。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外在嘅因素，例如有時咧係啲藥物會導致有銀屑病嘅。咁比較常見嘅藥物咧，就有一啲抗血壓嘅藥物。咁啊，例如有一種叫做 beta blocker，或者有啲係血壓加補腎嘅藥 ACE inhibitor、ACEI 呢啲嘅藥咧都有機會係誘發銀屑病嘅。咁好得意地，銀屑病呢個病咧就有一個都幾特別嘅現象，就係我哋英文叫做 Koebner phenomenon 嘅。咁即係話我哋如果喺個皮膚度拗咗一條痕，或者受損咗皮膚嗱，譬如話我唔小心啦，喺個手臂劃咗一條痕啦，咁銀屑病嗰啲斑塊、嗰啲紅疹咧，可以跟住嗰條受咗傷嘅皮膚嘅痕咧咁樣出嘅喎嚇。咁呢啲種種咧都係啲誘發銀屑病復發、誘發佢出現嘅因素嚟嘅。似乎真係好多因素啦，銀屑病會發啦。咁頭先你都提過話，即係壓力啊。咁即係我諗春天就頭先舉幾個例子，就即係大家都覺得即係有少少頭痕㗎啦嚇，交稅啊，或者係要做財務報告啊等等嘅嘢。咁其實香港人嗰個嘅情緒或者係壓力咁大咧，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即係如果我哋真係香港人嗰啲壓力咧，即係如果你頂得順嘅話，全世界應該冇乜地方，即係你唔需要太過擔心呢個壓力嘅問題㗎啦。咁呢啲咁嘅心理因素咧，又會點樣影響牛皮癬咧？絕對都有關係嘅。咁當然都唔知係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啦。其實咁壓力本身咧可以誘發個免疫系統亂咗龍，自己打自己，誘發銀屑病。其實已經有好多科學證據係做咗出嚟可以嘅。咁當然，如果個病人本身已經有銀屑病啦，再加埋壓力，再大爆發喎、發作喎，咁梗係再情緒再低落啲啦。亦都有好多研究已經講咗話，銀屑病本身，譬如同好多情緒問題、抑鬱症啊、焦慮症啊，全部都有關聯嘅。因為明白啦，個病人譬如話全身都係紅疹甩皮，你行出街，人哋都會覺得哇，你係咪有傳染病啊？咁好多時咧會有個自己都標籤咗自己，又或者人哋會標籤咗你，驚你係生嘢嘅咁。咁呢啲種種咧都會造成佢心理好大壓力，甚至有抑鬱症嘅出現。所以就情緒可以誘發，亦都可以因為個病又再加劇，咁好緊要嘅情緒因素。黎醫生，你日常咁如果要處理呢啲銀屑病嘅病人，咁佢個心靈都有即係咁多因素喺度，令到佢病又會令到佢再加劇啲啦，再衰多幾錢啦。咁你會點樣幫佢哋即係教佢哋點樣自處咧？咁當然咧，我即係一定要同個病人好溝通啦，了解佢實際其實佢最擔心係乜嘢，最唔中意係乜嘢。咁我之前其實都有個病人咧，佢就同我講，一個中年男士嚟嘅，佢就每一次嚟睇我未用藥之前咧，就大晒帽，夏天30幾40度都着晒長袖長褲咁樣，咁當然梗係情緒低落啦。咁其實作為我哋皮膚科醫生，好多時我哋如果俾咗啲有效治療佢咧，佢好快咧啲皮屑啊、嗰啲紅疹啊，佢會自己會清除咗 clear 咗之後咧，其實佢成個人生都好似唔同咗咁。我好記得嗰個病人同我講咧，我哋俾咗治療佢差唔多3個月之後咧，佢嗰日着住條短褲嚟揾我，咁咧佢同我講：哇！我30年我都未着過短褲出街，咁咧佢嗰日就真係好開心啦。咁同我講，我自己都好開心嘅，因為幫到個病人。咁當然我知就亦都即係情緒好困擾啦。我哋有時咧亦都有啲會同啲病人講其實都有啲 patient group 有啲組織協會佢哋自己大家個病友會自己會傾講咁。咁我之前都會參加過佢哋有啲活動咧，咁佢哋會譬如有啲心理治療行為治療我記得有一個係沙畫嘅治療咁當然即係呢啲都可以輔助性質幫到佢哋啦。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咧都係，如果我哋有啲有效藥物真係可以治療到個病咧，其實真係可以對個病人講好似重生咁樣嘅。
嗱，咁我哋稍後嘅話咧，即係亦都會請阿黎醫生分享下，即係而家喺治療牛皮癬究竟去到咩階段啦？係咪即係搽藥膏咧，或者係即係有啲其他嘅方案咧，可以幫助到呢班牛皮癬啦？咁嗱，喺我哋講牛皮癬咧，就似乎係一個即係一生一世，好似係一個冇完冇了嘅。但係最擔心嘅唔係話自己唔好彩有咗牛皮癬，而係會唔會係即係會有下一代啊，會影響其他嘅小朋友啊咁樣嘅。我諗其實都係一個幾煎熬嘅病嚟嘅喎。咁啊，嗰個影響下一代嗰度，你通常會有啲咩嘅建議咧？其實就都已經咁多年嘅研究都知道咧，喺個基因裏邊咧係已經揾到都頗多隻嘅基因咧，原來同銀屑病都係有關㗎啦。咁即係話會有遺傳嘅因素啦。咁佢好多隻基因揾到，甚至乎佢已經揾到有啲基因咧係會，如果個病人係有帶有呢隻基因喺佢個 DNA 裏邊嘅話咧，佢有啲銀屑病會會 new onset 啲，會早發啲 early onset 啲添。即係其實我哋啲研究已經逐步就越嚟越理解拆解到，邊一個病人啊有機會再早發啲嚴重啲，都越嚟越多啲微目㗎。咁但係奈何始終就仲未話可以遺傳咗呢個基因啊，我哋點可以逆轉佢咧？咁始終係比較困難嘅嚇。咁不過又咁講，好多時而家咧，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咧，如果真係個病人有呢個基因，有呢個銀屑病嘅趨向啦，其實我而家嘅科學已經知道銀屑病唔係淨係皮膚嘅問題嚟嘅，其實係一個系統性嘅炎症。嗱，乜嘢叫系統性炎症？可能比較抽象啲呢個 concept。意思就係話佢唔係淨係影響皮膚咁簡單，即係可能我哋一聽到銀屑病、牛皮癬就咁咪紅疹咯、痕咯、落雪咯咁樣，皮膚有問題咯、紅波波。其實原來咧，我哋知道銀屑病影響晒身體好多血管啊、心血管啊，甚至同肥胖啦、血壓啦、糖尿啦、膽固醇高、三高，原來全部有拉能嘅。咁所以咧，好多時我會同啲病人講啦，嗱，冇辦法啦，即係佢如果真係有個咁嘅趨向，有銀屑病嘅，有啲基因嘅，但係好多時我哋就會同佢講，都要管理好其他啲共病啊，甚至乎你話真係如果真係有啲共病發生，而真係及早治療啊，好多研究咧其實講咗咧，如果個病人有肥胖，如果減磅咧，原來係對銀屑病或者銀屑病關節炎所有銀屑病嘅病咧，原來係有幫助㗎，會令到嗰個病嗰個嚴重性會舒緩添嘅。所以咧，雖然我哋改唔到啲基因啦，咁但係原來周邊嘅嘢咧係可以做㗎，仲可以譬如話減肥減磅都已經可以幫到個病添啦。